好，大家總結論就係最多人揀就係星星。好，我哋而家即刻去 Brookwood。大家，原來我唔記得咗星星俾嗰時候抽中咗，然之後俾人殺咗啊！我要少少時間加入啊吓，等我執。好，大家，我要少少時間加入咗星星果實。我大好，我下一次宣佈就係會食咩果實啦。下一次宣佈我會食咩果實？我應該會食佛果，少少鼻涕。下一次果實應該食佛果嘅。你想啦？你想食咩啊？如果你想我食星星，就嚟都係食星星大全數門咧，你哋就喺底下留言啦。睇下俾2個禮拜你，跟住2個星期你。下次睇下用咩？下次睇下咩時間先好。我等我用好耐先啦。通常都係用好耐我先換一次水果嘅。好啦，我哋今集就咁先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！記得訂閱同埋like subscribe，拜拜。